我又唔係好傳統，但係我都幾傳統咁樣，希望可以追翻個仔嘅。但係我確實係中意女多啲嘅。現年45歲嘅方力申，自從舊年12月太太為佢生咗第一胎女之後，佢幾乎每次出席公開活動受訪都離唔開追生嘅話題。佢多次公開表示要老婆生夠4個，而且仲要越快越好，因為佢覺得自己嘅年紀唔細，甚至仲誇張到列埋具體時間表，希望老婆喺今年之內再度懷孕，實行每年生一個。唔少網民對於方力申嘅追生論都相當反感，有人甚至指責佢簡直當女人係生仔機器，鬧爆佢完全唔心痛老婆嘅身體。但係佢就認為呢啲始終係佢哋兩公婆之間嘅事，只要同老婆達成共識，無論生幾多個都係你情我願。近日方力申受訪又發表最新追生論，今次佢更加明確表示要生仔。佢自認傳統，又話自己係屋企嘅長子，難免會有長輩方面嘅壓力，所以希望老婆至少要生一個仔，而且都係嗰句越快越好。不過轉過頭佢又強調翻，話其實自己更加中意女，結果再惹嚟網民鬧爆佢口不對心，太虛偽。